新區保利65萬4房大裝修送埋車位，係咪覺得好筍呢？但係我唔係咁諗喎，因為今日帶你睇呢一套咧，可以顛覆你嘅認知啦。咁你自己認為抵唔抵啦？咁入到嚟嘅話咧，有一間相對嚟講比較唔大嘅房啦。咁佢就帶埋裝修嘅，咁佢呢啲裝修咧就大概係差唔多10年前嘅裝修咁上下噶啦，因為佢係屬於保利最早期嘅嗰啲貨嚟嘅。咁咧雖然就話佢送車位啫喎，但係佢當你水魚頭咁樣嚟嘅喎，因為佢按以前買嚟嗰個車位價送俾你，咁而家呢個車位保利呢邊都係3萬零蚊一個啫嘛，你話值唔值啦？係咪先？咁過嚟我哋再睇睇佢啲裝修情況先。咁佢好老實，係比較叫做老土噶啦，呢啲裝修，因為畢竟都係10年前嘅裝修。咁咧可以見到嗱，呢間房咧啲木地板咧已經係翹起咗噶啦，已經係開始，基本上你買咗肯定要換噶啦，換翻地板磚噶啦，即係叫做一樣嘢。佢而家呢間屋嘅話咧就係裝修價買毛坯，老老實實啦。咁咧佢反而比你毛坯仲加要重成本，因為佢呢啲木地板啊，佢仲要揾人起咗佢，再鋪翻地板磚，所以佢多咗一層嗰個費用嘅。咁叫做啦，佢戶型咧，其實嚟講咧，佢係唔差嘅。咁佢主人房亦都係夠大，亦都係有嗰個衣帽間啊，同埋嗰個主位嘅。相對嚟講係戶型唔錯，裝修咧就見仁見智啦。但係叫做你話咁嘅價位買呢啲戶型，即係買呢間屋嘅話，呢啲裝修嘅話就睇你自己點諗啦。如果你話平得幾萬蚊或者點樣嘅，性價比都算高嘅，因為畢竟佢呢個戶型係 OK 嘅。OK，呢期視頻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